唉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頭先咧講下，忽然間落大雨喎，我爭啲俾雨揼到濕晒。因為咧嗱，講翻我哋嗰部最新嗰個 Pico 咧，咁我哋而家嘅客咧已經全部咧，我哋已經 upgrade 咗俾佢哋用最新嘅 Pico。咁啊打出嚟咧，咁有咩好咧？就係即係當然啲斑就係好快去啦。另外一啲咧就係佢哋嗰啲紋咧，咁你會發覺好 firm 嘅，係啦。咁我第一陣翻嚟，我自己都會即係打下咁樣樣。咁啊，其實 keep 住打 Pico 咧，我覺得係個膚質係好唔一樣，同埋係好 firming 啊。咁同埋啲色素又唔會話即係唔會話起咁多斑啊，咁容易有啲色素咁啊，長期都 keep 住白白淨啦。咁啊即係嚟緊夏天咧，就會好多我嘅學生，咁佢自己本身都係做緊美容嘅，咁啊好多人。佢啲客咧係打 Pico 喎，咁所以佢哋都特登過嚟上堂，咁上一啲叫做高級嘅課程，唔係上基本喎，係上高級嘅課程。有啲難搞嘅 case 咧，咁佢哋都會去搞得到。咁所以我就好忙啦，即係因為我除咗即係鋪頭啦，咁我自己歷年嚟都係做緊培訓嘅嘢，咁所以近呢1-2年做 Pico 或者做光學療程嘅 training 係比較最多。